今日咧，我嚟到深圳呢一間燒鵝店咧，聽講咧係好多網友封神嘅一間燒鵝店，仲有啲深圳嘅朋友咧，特登喺羅湖搭1個鐘頭車嚟呢度食佢哋嘅燒鵝，係咪真係咁犀利咧？一齊試下。雞好吃還是叉燒好吃？這裡燒鵝、燒鴨、燒包、燒排。叉燒燒鵝啊！送湯或者送飲料2選1。湯啦咁。同埋我想講係幾大份，佢仲要係咪俾咗雞髀位我咧？定係佢咁啱俾咗個髀位我咧？咁好彩！但係香港係你唔加錢，基本上係唔會俾個髀位你嘅。我見佢啲都係20幾30蚊一碟飯嘅，咁燒鵝貴啲嘅就36蚊。咁我呢個咧就係雙拼埋叉燒咧，都係38蚊。飯啦、湯啦，同埋仲有一碟菜添，我覺得幾抵食。呢個皮咧係好脆嘅，個味道咧都幾好味嘅，冇我想象中嗰種好好食、好驚豔嗰種燒鵝嘅感覺。試多嚿先，試真啲先。我真係未覺得去到要坐1個鐘頭車嚟特登食呢個燒鵝。咁我寧願坐1個鐘頭車去香港、深圳食佢哋嘅燒鵝，都算得價錢唔同。不過呢度真係抵好多嘅，同埋可能咧呢度嘅燒鵝啊，同埋呢度燒味啊，或者都係俾啲可能打工仔啊食快餐啊咁樣去食咯，性價比都高嘅，30幾蚊咁就可以一餐，仲要咁多肉。咁如果經過附近想醫飽肚又想食下，咁都 OK 嘅。咁其實佢味道真係唔差嘅。咧就真係好中意食佢呢度提供嘅酸菜，跟住咧淋少少燒鵝汁喺啲飯度。唔知有冇人咁樣食咧？我覺得咁樣係好好食嘅。再加埋少少鹹酸菜，配一嚿燒鵝或者呢個叉燒啦。好好味。有冇粉絲好似我咁樣食？定係我自己發明？但我覺得呢個汁撈飯再加酸菜好好食。佢個湯都幾足料喎，有冇湯暖下胃都幾好。雖然咧呢一度嘅燒鵝咧冇我想象中話咁驚豔啦，但係其實都唔差嘅，都好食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好性價比嘅。大家有啲咩燒鵝嘅店好食嘅咧？等我去試下，再同你哋測評一下。例如話我知，下次見。下集更精彩。